相信大家都成日都去諗一個問題：當你昏迷咗之後醒返，究竟係你自己真人出現，定係有第二啲人上咗你身呢？今日一位6歲嘅小朋友可以話到俾你知。啱啱喺過咗嘅星期五呢，就係黑色星期五 Friday the 13th 啊，喺菲律賓呢發生一單好特別嘅兇殺案，就係喺一間連警察都唔敢入去嘅鬼屋入邊發生嘅。美國有一間披薩店鬧鬼，一啲解釋唔到嘅現象俾閉路電視影到。咁到底發生啲乜嘢事？同埋呢一間披薩店有啲乜嘢歷史呢？以下內容可能令大家情緒不安，請各位聽眾自行選擇。唔係要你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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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要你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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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要你聽。星空奇談。時間嚟到11點嘅08分，今日係7月21號啦。大家好，你邊個？我係我。幾難啊 ！OK， 大家好，我係雙迪，我係 Marina， 我係葉潤生，係啦，咁啊，好歡迎大家今晚嚟到星空奇談嘅時間嚇。咁啊，今晚咧係會比較恐怖少少，因為睇起上嚟，我哋自己各自揾嗰啲頭條咧，都同靈界有關係，好有關係㗎。因為我哋呢排都唔知點解有鋪咁嘅人嘅咧，自己同自己揾頭條，自己揾完之後咧，翻嚟再係咁以對一對稿，有時都想帶俾大家驚喜，我哋都想同聽眾一樣有咁樣嘅驚喜㗎嘛。係啊，咁啊，即係希望咧。即係可以透過我哋揾嘅資料咧，帶多啲唔同嘅一啲靈異消息，又或者一啲世界各地冇乜人講嘅一啲嘅資訊咧，話俾大家知。因為呢個世界我都相信而家都發生得幾凌亂啊，亂到即係嗰個感覺就係究竟係咪開始有咗種人類同人類之間呢個清洗咧？即係咩咧？即係滅族大行動啊！係咯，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槍殺案出現咗，咁自己都驚會唔會就係某一啲嘅組織喺背後做緊一啲嘢，我哋唔知，只不過可能透過第二啲人去做咧，即係我自己假設啫。係，我都睇到我哋 Facebook 上面咧，就我哋都有好多聽眾咧，都有好多都好關注關於呢一排北美洲啊出現嘅嗰啲奇奇怪怪開槍啊、殺人啊、食麵啊、食肉嗰啲，食係啦，食人嗰啲事件，又話驚有 zombie 啊！我揾唔翻，其實一個聽眾，因為我哋實在太多 posting 啊，我有一個聽眾咧問咗一個問題，佢話：如果你真係會為末日準備，你叫你有冇睇我 post 啊？你會準備幾耐嘅？幾段落嘅一個食糧啦，咁樣咁佢我記得有即係3日啦。揾到啊！係7日，第一個答案係7日。And just in case，第3日咧The 3 days get shifted。OK， 即係話經過，如果你即係睇呢位聽眾咧，佢哋記得我哋講過有啲人死過翻生嘅咧，就天使帶過去睇過，話成個世界末日嘅過程係3日嘅啫，全黑暗嘅日子係3日嘅啫嚇。咁佢話經過3日，可能前後，咁佢話7日啦咁。咁第二個答案咧就係俾你揀嘅就係唔會，我乜嘢都唔會做準備嘅。佢哋相信地球係唔會滅亡嘅。OK， 總之咧仲係會有得救噶啦。OK， 跟住咧有第3個答案咧就係會準備3日嘅糧食，就淨係為咗12月21、22同23作一個準備嘅。你睇下個日期牌咧，已經係真係正式進入倒數5個月嘅時間啦。今日已經係7月21號啦。我仲未買嘢啊！我就12月21喎，今日7月21喎。係啊，你唔講唔記得咗，得翻5個月時間啫。我啱啱先發現原來真係得翻5個月時間啫。最大量買咪就係廁紙咯。我覺得我自己好傻啫，做乜買廁紙咪做乜鬼？咁啊係，即係。喂，111。啱啱好喎！我哋直播室呢個鐘係111啦。又講開111咧，又有一位聽眾咧，
有幾個聽眾嘅，但係點解都係嗰個 page，即係呢啲咁嘅 page，好似 iPhone 啊呢啲咁嘅 page。咁通常都係喺即係自己嘅手提電話當中見得到嘅，咁所以咪自己整咗個即係。首先睇下第一個係邊個嚟㗎？首先恭喜阿 Yvonne 啦，又要恭喜阿卡浩啦。咁你恭喜一路咁落去唔掂喎。或者佢哋 post 出嚟話，終於輪到我，即係話佢哋等咗好耐㗎。但我唔知道咧，你哋等嗰陣時候嗰個心態係點樣㗎？因為我哋講過啦，如果你特登喺度等4個一出現係唔算嘅，係唔算嘅。即係頭先我哋見到嗰4個我都唔 count 嘅，因為我哋其實潛意識知道而家係11點幾㗎嘛。咁你如果你好想嗰樣嘢發生嘅時候，你會瞄多幾下㗎嘛。因為我哋就成日習慣性地望鐘嘅，我哋要跟住鐘去講嘢㗎嘛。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喺完全冇意識之下，突然之間隻眼睄到係4個1咧，咁先算嘅喎。同埋我覺得如果係手機咧，我曾經自己都試過好多次係真係喺手機度可以望到4條1嘅。但係我喺網上邊咧見到，我見到我哋嘅 page 咧，之前係有人 post 過咧，係佢係喺張 receipt 嗰度咧，真係我自己都試過11個1毫1或者係101蚊1毫1嘅。係4個1啊，各位唔可以3個1，唔可以5個1，唔可以多，唔可以少，一定係4個1嚇。同埋我覺得嗰啲機率係會即係會難中啲咯，我覺得嗰啲會比較真實少少咯。嗱，咁如果真係 click 到嘅話咧，我哋都費事再講究竟係代表啲乜嘢啦。不過如果你真係 click 到嘅話咧 ，Welcome to the club。Yeah, welcome to the club。And 你哋應該咧喺呢個時候咧就用你哋少少嘅嗰1分鐘嘅時間咧，個大半分鐘嘅時間咧就許個願啦。因為咧就或者你嘅守護天使咧係會聽緊嘅。OK，咁你同佢講通常都係世界和平啊，唔好有世界末日啊，唔好有戰爭啊咁樣嗰啲咯。咁啊，即係呢輪咧，即係可能即係末日嘅嘢，可能出得好多啦。咁啊，亦都喺我哋個 group 入邊咧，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仲有一度關於呢一個嘅火星嘅。因為之前我講過話喺即係火星嗰個圖片咧，即係 NASA 有時影嗰啲火星嘅圖片，都係經過佢哋啲 Photoshop 啊，或者執個相嘅，即係唔係全部都係好似泥黃色或者泥橙橙地色啊，唔係全部都同一個通嘅，即係唔係紅嘅通嘅。咁啊，即係之後就擺翻啲相落去啦。原來嗰個地方即係火星嗰個環境咧，就同我哋地球嗰個環境有啲好相似。咁啊，即係呢樣嘢可能係話即係 NASA 一個大騙局啦咁樣。咁啊，再諗深一層就話點解而家 NASA 就派咁多嘅一啲嘅資源，或者用咁多嘅資源要去知道究竟火星上邊係咪有生物咧？好啦，咁啊，即係呢樣嘢自己啱啱喺呢一個華爾街嘅一個網站上邊揾到呢樣嘢嘅，咁就係話咧，即係如果假如我哋喺呢個火星上邊揾到真係有生物啦，咁究竟係邊個 in charge 咧？係啊 ，in charge 啲咩啊 ？in charge 究竟嗰啲生物係應該邊個管理或者點樣做啦？點解輪到我哋地球人管啊？人哋火星人自己管自己，關佢地球人咩？好啦，咁我即係咁要讀呢段新聞俾大家聽啦，大致上啦，咁即係話佢哋就話咧，如果如無意外嘅話咧，下個月咧 NASA 咧最新嘅一個 project 去 Mars 咧就會登陸啦。咁啊登陸嘅最主要目的咧就係希望咧就可以透過佢哋嗰啲即係探測船啊，唔係探測船嗰啲車啦，即係嗰啲探測車啦，即係可以喺泥土下邊大概2寸度咧，希望可以揾到一啲類似 amoeba 啊，或者一啲最細微嘅一啲 organic molecules，去 prove 咗一樣嘢，證明一樣嘢咧 ，Mars 咧係有我哋人類所講嘅一啲 life form， 即係啲生物。但係要地球嗰種形態喎，因為我哋地球所有嘅生物都係 organic form 嘅。OK， 大家明呢個嘢啦。咁我就係話希望就係喺 Mars 上面揾到啦。但係我係覺得幾奇怪一樣嘢，你係成日都我哋啲人類係咪高估咗自己咧？成日點解會覺得火星上邊嗰啲生物全部都好似細胞、變形蟲嗰類嘅咧？成日覺得人哋好似低等過，係啦，搞錯傻咗。但係如果你喺嗰個地方揾啲咁低等嘅生物，對我哋人類嘅將來發展係冇幫助嘅喎。但係點解要嘥咁多錢去做呢樣嘢咧？我直覺成日覺得火星係有高度智慧嘅生物，亦都好似霍金所講，未必係好似我哋咁嘅形態。可能人哋邊個話一劈嘢唔可以係高智慧㗎？一劈嘢嘅好似鼻涕咁樣嘅一個外星人都可以揸太空船㗎，邊個話唔得㗎？仲更加可能係冇咁多我哋所謂叫做束縛添啊！係啊嘛，咁人哋可能已經走晒啦，我哋而家去睇人哋嗰啲人哋嘅殘骸，人哋個遺址。可能我哋變咗，我哋去睇火星嘅時候，只不過一個垃圾場地。咁啊係，但係我覺得好得意喎，即係點解要嘥咁多錢去做呢一咁嘅研究？
因為佢之前講過就係話火星未必啱我哋人住噶嘛，所以佢先出咁多嘅報道，將啲相全部轉晒顏色啊！而家就話要去嗰度揾啦，咁即係一定係有一啲人話咗俾 NASA 知，嗰度係有機會可以得到你想要嘅嘢，所以佢哋先會撥咁多嘅資源去做啫。我想請問，以我哋嘅科技啊，係咪而家我哋最叻至多派人去登陸嘅都係去到火星咋？再遠啲嘅唔得未啊？唔得啦，即係人嘅生命去唔到。咁啊係啦，其實我哋係我哋嘅科技有個局限，我哋就會用我哋嘅科技。總之我而家係我架車係行到3條街嘅啫。咁呢3條街咧就叫第3條街係叫最叻嗰條嚟㗎啦。可能要你第4、5條街嗰啲更加有啲更近啲嘅。因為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唔可以快過光速。即係未去到個 technology 可以快過光速，因為你越接近光速嘅時候，你個時間就停頓。咁所以都即係唔去到嗰個位，咁所以就係話，即係而家科技就完全就去唔到，所以就做唔到。咁但係點解仲要擺咁多資源去做呢樣嘢？一定係背後有一個 reward， 即係你可以攞翻一啲嘢好多嘅，佢先會掉咁多錢。咁咪仲冇啲嘥咁多錢？真係嘥好多錢喎。咁如果 NASA 唔繼續每一條街或者行多幾個星，再去搞呢啲咁嘅嘢，咁佢嗰度冇資金嘅，人哋唔 support。你 NASA 仲做啲乜嘢啊？咁月球都俾你登陸晒，威盡啦。跟住咪而家咪去搞火星咯，但係從來唔代表 NASA 所去一定係一個先進嘅。但係點解係火星？即係佢仲有好多唔同嘅星體都好近我哋。點解係火星？如果係咁講嘅話，我覺得火星係應該有一啲比較對於我哋地球人嚟講係比較珍貴啲嘅資源，我哋可以喺火星嗰度揾。咁可以係啲乜嘢？即係我諗就話，如果你話可以將成個地球搬過去嘅，咁啊大幾倍咁可以住啊。咁但係冇咁嘅科技可以將全部人類搬過去嘅喎。咁始終都有一樣嘢咧，係要不停去探索嘅。總之呢個係 NASA 佢哋自己嘅一個成立嘅一個目標，我哋要向外太空去探索，盡量可以做到第一步係機器，第二步就係擺人。呢個就一向係佢哋嘅作風嚟嘅。但係代唔代表佢哋所去探索嘅就代表嗰個咁嘅地方？其實我哋去嗰個地方，我哋係可以咁樣講，好似頭先話齋，我哋睇緊人哋嘅垃圾缸，啲好嘢、勁嘅人哋走晒。我哋地球得意嘅係一個 trend 嚟嘅，一個文化，特別係北美洲大氣線、美國大氣線。我哋對火星咧係特別有啲嘢嘅，真嘅。咩火星人啊？但係係咪第一次羅茲威爾事件之後先開始見到話有外星人，定係已經之前冇話過 Roswell 嗰幾隻係火星嚟㗎，冇講過㗎喎。咁但係咪嗰件事件之後，大部分嘅人都覺得其實呢個會唔會火星有呢一個第二種唔同嘅生物呢？或者佢哋覺得，因為火星根據探索，基本上嚟講係最似可以，因為有水啦嘛，已經發現咗有水有河流啦，曾經有過啦，係比較接近地球環境，即係話可以孕育到生命嘅一個星球。睇起上嚟，以前好似應該係可以孕育到生命嘅，仲係高智慧生命嘅。咁所以咪就係咁樣演變落去。我明啦，即係咧一條魚喺個魚缸度，突然間發覺不如去揾另外一個魚缸，去自己住下啦咁樣。係啦，呢個魚缸咧，以前睇起上嚟，好似好勁喎！睇起上嚟，以前可以有好多魚嘅噃，咁我哋就不如去嗰個魚缸睇下啦。OK，咁啊，即係呢樣嘢之後就到我哋嘅 email 啦。咁因為有一位澳門嘅聽眾咧，就問我哋關於3隻大型嘅母艦係咪已經到咗地球，或者呢個係 SETI 㗎SETI 好似係 SETI 揾出嚟嘅。係，我之前都講過，咁跟住有啲即係中文報章都有記錄過，咁大概都應該係12月之前嘅。最記得喺美國一隻啦，中國應該一隻，之後印度尼西亞嗰邊一隻。嗰幾隻據 SETI 所講嘅航空母艦收到話會嚟緊嘅咧，係應該就未到。如果到就應該全世界你都會知㗎啦，新聞就唔會淨係得我哋知嘅啫。唔使要擔心啊。係有實在大家都個個都會知嘅。咁啊，另外我睇到咧，我哋都有啲聽眾咧喺度討論緊啊 John Titor 喎。我哋好耐之前已經講過關於 John Titor。你知邊個嚟㗎？葉潤生唔知。John Titor 咧就係一個網上流傳一個 chat room， 我好快咁講一次大概啦。咁就喺好多年前，幾年前啦。咁就有一個呢啲 chat room 咧喺北美洲好出名嘅一啲好多人。早期 internet 啦 chat room 就有一個人咧自稱佢個名叫 John Titor， 佢就話佢喺未來嚟嘅，唔知係20唔知幾多定係21唔知幾多年嚟，我唔係太記得，大致上網可以揾下 John Titor。咁佢就話咧，佢係特登翻嚟呢一度咧，係因為佢哋做緊啲唔知咩研究，係需要揾翻一部舊式
80年代嘅電腦，係好似係翻去唔知幾多年之後，佢哋愛嚟做研究工作，所以就派咗去穿越時空嚟到我哋依家呢個世界，要揾翻一部舊電腦帶翻去佢個年代嘅。咁佢就喺個 chat room 嗰度咧就暴露咗佢嘅身份，仲曾經影過啲相出嚟，影咗幾個 shot 嘅鏡頭咧，係佢坐嚟嘅嗰一架時光旅遊嗰個旅行機，時光機係個時光機個內部嘅樣啦。嗱，當其時咧，好多人咧就話：哇，乜入邊嗰部嘢真係咁似Back to the Future 嗰個 DeLorean 咧？嗰架車咧真係好似啦。就另外佢亦都有解釋好多關於佢架車入邊愛嚟做時光旅行嘅一啲嘢，啲儀器啦，係啦，同埋佢又有講過咧，話俾我哋聽，因為佢係未來嚟噶嘛，佢咪會知道我哋嘅未來發生咩事咯。佢話佢哋又唔可以講得太多喎，佢好得意嘅，佢講得佢有啲保留嘅，佢唔講得太明白，又唔可以講得太多。咁啊，但佢又驚影響到我哋第日將來嘅嘢，如果知得太多。咁但係佢以一啲其實我可以話都係講咗等於冇講嘅嘢咧，即係話俾你聽幾時有戰爭啊，咩總統啊，即係會有黑人總統嗰啲嘛，係嘛？好似係啊，但係佢有啲嘢咧係中，有啲嘢又唔中嘅喎，有啲嘢好似似是而非咁。如果你硬堆砌佢咧，你又會覺得好似佢又講得啱喎。即係某程度上可能會變咗係對號入座嗰種咯。係啊，即係嗰種形態咁樣。咁阿 John Titor 咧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影過一張相，佢就喺佢漫遊緊愛因斯坦所講嗰個咁樣嗰個時空好似嗰個好似條彈弓咁樣嗰個。你唔好咁望住我咯 ，Holding，我知我唔知喎。我啲 physics 咧就好差嘅，OK，我啲 physics 咧就好差。突然間講啲咩 string theory 嗰啲我唔識㗎喎。班嘅真係好差嘅。Quantum physics 嘅 string theory 我唔識。嗱，佢咧就影過一張相，咁佢就用一條紅色嘅 laser beam，一條 laser 開咗佢自己個時光機，就射咗條 laser 喺個窗嗰度出去。你睇到條 laser 咧係好似一條彈弓喺度扭曲嘅，唔係直嘅，因為 laser 你 suppose 係睇到佢直線紅色噶嘛，你睇到條彎曲嘅，係好似 Z 字形咁樣彎曲嘅。咁佢就解釋咧，佢話嗱呢個咧。就係我而家呢張相就係 take a shot，就係喺我做緊時間滑行嘅時候影出嚟嘅個 shot，咁就證明咗我而家喺度時光滑行，但係又俾人話佢即係某程度上就話咧，佢開槍嘅噃，好似人話係咪啊？唔 suppose 開，我唔記得，我唔係。咁啊，即係你行緊時速300幾公里開槍，其實唔係咁好，即係好似飛機喺上面咁開槍，唔係咁，即係佢只不過就係話咧，即係空間佢可以即係將個空間扭曲。咁先至可以將嗰條光線咧就扭曲咁樣，咁即係話，即係個時光機其實某程度上可以將呢一個時空扭曲，因為佢哋成日都會相信就係話，如果你有一張紙，即係我哋人嘅時間就係如果喺張紙上邊啦，咁每一隻角即係可能左邊嗰隻角同右邊嗰隻角啦，咁要最快嘅速度係一條直線啦。咁但係佢就話，如果假如可以將個空間一屈起佢嘅話咧，只不過個距離就好近，咁就係呢一個就係好多嘅科學家都用緊呢一個愛因斯坦個 theory，因為佢嗰個地心吸力咧又講到咁複雜嘅。係啊，咁唔講啦。我都知你好叻㗎。我驚太複雜唔講。得㗎啦，大家都會明㗎啦，大家明㗎。但係咧，阿 John Titor 咧喺網上面做呢個 chat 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人挑戰佢嘅。係。咁佢一路有陣時都同人有問有答㗎，講得都幾 make sense 㗎佢。咁但係突然間有一日佢突然間就消失咗啦。揾唔翻啦，冇再出現啦。咁所以咧就其實 John Titor 可以話係一個 legend 嚟嘅，點解你唔知真係有冇呢個人存在嘅？我而家睇到啲聽眾係對佢都好似有啲咁嘅興趣，不過你哋自己其實喺網上面咧。但係如果咁講咧，即係話如果 John Titor 喺呢一個過咗2012咁可以翻到嚟，咁即係話2012應該冇咩事發生。冇人話佢2012死晒啊！或者佢死剩嗰批咧？你又真係講得咁驚，我咪講得好衰咋？有聽眾又會唔開心。係啊，又投訴我，又話我講得太唔得，休息一陣啦，不如休息一陣。時間係11:28正啦。好，今日我講下我呢一個鬧鬼嘅事件啦嚇。咁呢一個事件咧就發生喺美國路易斯安那州嘅，咁就其中一間披薩鋪。
就鬧鬼。咁咧，即係我哋之前嘅個幾兩個月之前咧，就講過澳洲嘅其中一間係咪超市咧，佢又鬧鬼嘅。咁就見到喺個貨架上邊咧，有啲貨物咧，突然之間俾啲外界嘅力量咪掟咗出嚟嘅。今次嘅事件咧，都係照板煮碗，都係重複。pizza 鋪有冇掟 pizza？佢唔係掟 pizza，佢係一個因為我哋平時咧喺啲餐館入邊有一啲冰機嘅，咁咧有一啲係用不鏽鋼做嘅鐵嘅鏟，就唔係好大個，大概咁大到啦，兩個手板到。咁咧好簡單嘅，嗰啲即係好似你去啲麥記咧飲可樂嗰陣時，佢咪北冰嘅個豆咯。大型啲嘅， OK， 大型啲嘅。咁佢咧就有兩個冰鏟，就擺喺上個台面上邊。咁忽然之間咧，就閉路電視就影到呢兩個冰鏟，就突然之間俾外界嘅力量，首先係飛起，好似半空咁飛起嘅。突然之間好似唔夠力，就跌咗落個地下度咁樣樣。成個閉路電視過程影到。咁之後個店主咧就睇翻呢條片，仲 post 埋上網。佢就解釋唔到呢件事，因為之前咧都係發生過好多咁相同咁嘅鬧鬼事件嘅，其中有一單咧，呢個pizza 鋪嘅負責人咧就同我哋講翻，嗱，佢個鋪頭嗰個地理位置，佢個鋪頭入邊嗰個形狀啦，係點我就可以想像得到，因為照佢形容啊嚇，我可以想像到咧係一個 T 字形嘅。咁上邊因為係一橫一豎噶嘛，喺上邊打橫咧，其中一邊一個盡頭咧就係廚房位置，喺打橫嘅另外一邊咧就擺喺 microwave 嘅。咁一個 T 字形打豎嗰棟咧，喺嗰個盡頭嗰度咧，就應該係餐房嘅位置嚟嘅。咁當呢一個店主佢當時就喺打橫嗰一劃嗰度啦，其中一個盡頭嗰度喺度搓緊麵粉，忽然之間喺後邊有一個裝住 Tabasco 嘅樽咧，就掟佢個背脊。咁佢當時就覺得好驚，點解會有嘢掟我嘅？咁佢當時第一個反應咧，就係擰轉後邊望翻個 microwave 上邊，因為當時嗰個 Tabasco 個樽咧係永遠都係擺喺個微波爐上邊嘅。咁佢就唔知點解有外來嘅力量咧，就將呢個 Tabasco 嘅樽掟佢。咁喺 T 字，我講過話個嗰個餐房嘅位置，咪喺打豎嗰度嘅。咁其中一個企台，其中一個 server 就係目擊成個過程嘅。佢就見到呢一個樽係突然之間自己無端端去喐，空中浮咗，空中浮飛過去咯。咁佢哋兩個當時就梗係好驚啦！喂，大佬咩事啊？咁樣樣。咁而另外其中一件事咧，就係喺個 back hall 嗰度嘅，即係喺後走廊嗰度嘅。咁後走廊嗰度咧，就有啲勾啦，喺度勾住個掃把同埋個垃圾鏟嘅。咁當時佢哋做下嘢，即係臨收工嗰陣時候啦，就聽到乒乒乓乓，發生咩事？到底喺個 back hall 後邊係咪有人咧？咁佢一打開門睇，原來唔係。就係個掃把同埋個垃圾鏟咧，就唔知點解又已經跌咗落個地下度啦，乒乒乓乓嘅。咁佢哋當時又好驚啦。咁佢亦都同我哋講翻，曾經試過有2次係搞到個 alarm 都響埋。alarm company 個公司咧，個保安局嗰度咧，都係要打電話俾個 owner 同佢講，喂，你哋間鋪頭響 alarm 喎，快啲翻去睇下咩事啦。但會唔會係老鼠或者好大隻嗰啲有時會係啦。但係動物，我覺得應該係冇咁大嘅力量可以令到個掃把同埋個垃圾鏟。我講個 alarm 啫，我淨係講個 alarm，因為 alarm 咧通常有 motion detector 噶嘛。咁的確咧有陣時會係好似一把遮咁散落嚟咧，好多 alarm 嗰啲個鋪頭咧，佢哋唔會校到好低嘅，因為通常都會離開地下，你 let's say 1米到咯，係啦，或者1尺2尺，佢哋先開始掃嘅，因為驚會掃到佢校得太低，驚會掃到有老鼠啊嘛，咁個 alarm 咪會響咯。佢就形容翻啦，佢就話覺得唔會係呢啲問題，因為佢哋當時翻到個鋪頭嗰度咧，係即係感覺上咧係好唔自然嘅，佢係可以 feel 到呢一樣嘢，好似係啦。平時即係就算係佢哋平時做開嘢嘅時候咧，都已經感覺到，因為你會感覺到唔自然啦，同埋好似遠處或者喺背脊後邊或者喺陰影處啦，係有嘢望住你做嘢，搞到你好唔自然嘅，毛骨悚然嘅，成日都要擰轉頭睇下咁樣樣咯。咁到底佢而家就講翻，同我哋講翻呢一間 pizza 鋪嘅前身嘅歷史。呢一間 pizza 鋪之前咧，係一間便利店嚟嘅，咁就幾年前呢，就發生咗一單交通意外。當時一個女人呢，就揸下車，就撞入咗呢一間便利店呢度，係成架車鏟入咗個便利店，仲呢一個女子呢，仲當場死亡嘅。咁而家個店主呢，就懷疑係呢一個女事主冤魂不息，仍然逗留喺呢一個位置度。咁而當呢一個便利店執咗笠之後啦，就發展成為呢一間 pizza 店。
絕對唔出奇啊！我覺得即係留得喺度噶嘛，即係佢可以。因為佢喺嗰度死嘅，而且佢當其時可能係喺好驚惶失措，因為你知啦，係失控先撞入去噶嘛。喺呢啲咁樣 unexpected 嘅時候咁樣死法咧，唔出奇嘅。所以佢會留喺度嘅。睇戲有陣時有個 theory，which is 阿老師仔以前都講過，佢未必知道自己死咗。因為太突然啦，佢仍然係徘徊喺嗰度。應該咁講話，佢可能嗰一刻，即係之前佢個人世係未夠時間死嘅，但係點不知有個意外，可能即係講一句咯，可能佢要80歲先死嘅，點不知嗰一次發生意外係40歲，咁佢咪可以要留喺度40年之後，先有人可以帶佢走。有類似呢個 feel。唔出奇㗎，唔出奇，因為亦都有人講過，唔係所有，因為我啱呢排睇緊嘅新聞，我未睇晒各位，所以唔可以講太多俾大家聽。不過係講關於咧，你撞鬼還撞鬼，你見過好多鬼啦。點解有啲鬼咧係只係可以喺你前面企喺度出現啊？佢哋係靠嚇嘅啫，佢唔會掂你，唔會搞你。但係有一啲咧就可以做到咧。開櫃桶啦，騷擾到你。好似頭先話晒掟嘢啦，即係佢可以接觸到我哋嘅實物，可以控制到。可以咁講，係啦。有一啲咧，甚至話咧，因為嗰段新聞同埋嗰段文章，其實係講話最近法國佢哋發現有好多係力量係大咗，係可以去襲擊人，即係佢可以嚟你嗰度刮你一巴，搲爛你塊面。點解啊？即係有咩原因可以驅使到呢一啲？我未睇晒，但係佢哋係去講同嗰個 spirit 咧，佢哋自己本身滯留咗個空間有幾耐，儲到嘅 energy 有幾多？因為呢個係同 energy 有問題，即係有關。如果你相信鬼，基本上係一個電波，係一個力量嚟嘅。咁就睇下你，即係你俾120瓦電同俾240瓦電到，係咪唔同嘅感覺啊？就係咁樣解啦。但係點樣可以令到嗰隻鬼或者嗰個 energy，佢可以有足夠嘅 energy 去刮你一巴呢？呢個係唔係所有鬼都做得到嘅一樣嘢？因為好多都係只係嚇你嘅啫。咁即係可以 train 嗰啲鬼？我真係唔知，我未睇晒。因為以前好 interesting 講。係喎，好似以前一套無線劇，好似張衛健做嘅講 Greed 嗰啲咧，亦都係唔同鬼有唔同嘅能力嘅喎。係啊，即係我咁原來個即係喺我哋嘅思想當中，我哋都相信鬼係有唔同嘅 level。或者鬼咧，可能係。即係我哋咁樣講啦嚇，用鬼嚟聽，或者嗰個靈體咧，係佢未必需要下下都中到咁盡咯。如果明知呢個人可能佢哋 feel 到，明知呢個人咧少少嘢都好驚青，我根本唔需要出動到要去刮你一巴，會打你。我只係需要喺你面前養下咋，你已經嚇到死啦。咁咪咩夠咯？喂，如果係咁嘅話，即係嘅鬼係要經常長期伏喺你隔離，睇清楚你嘅性格。又講翻我哋而家半夜，即係香港聽眾係日頭啊！我哋咁夜媽媽做靈異節目，以前曾經我哋俾人嚇過㗎，話有好多人一齊同我哋聽㗎。喺出邊啊，所以我哋即係我哋個窗咧，就永遠都要閂埋。係真係㗎，我哋係閂晒簾㗎，我哋係。所以即係大家有嚇自己係無處不在。佢哋都會有好奇心，佢哋都會想，即係你講我喎，我咪聽下咯。佢哋都會理解到身邊發生咩事，點解鬼咁中意去啲人話去蒲夜店咧？卡拉 OK 啊、夜店啊呢啲，去 club 啊呢啲，係啦都會有咧，因為佢哋都需要生活嘅，即係佢哋 I mean 佢哋都需要嗰啲叫咩啊調劑，都要娛樂嘅。咁聽下我哋講個古仔，佢哋都係一種娛樂嚟㗎，陪住你一齊聽收音機，坐喺你隔離一齊聽收音機都係一種娛樂嚟㗎。但係希望佢哋唔好騷擾我咯，係咪先？好驚啊！OK， 我哋休息一陣間啦，翻嚟同你講另一個菲律賓頭條。呢個我覺得好引人入勝，所以我揀呢個同大家講下。11點39分嗱，咁我同大家講呢個故事，你講完之後咧，你話俾我聽，你覺唔覺得嗰個人係兇手啊？覺得都未講，我講未啊。嗱，講咧就係啱啱發生喺上個禮拜五，係黑色星期五嘅，因為星期五就13號 Friday 13嘛。咁
咁話喺菲律賓咧有個村仔嗰度咧，就有兩個細路仔，一個9歲，一個11歲。佢哋因為屋企窮，平日咧就好要去出邊街度執破爛啊，然後攞去賣嚟幫補家計、交學費。咁就話佢喺上個禮拜5咧就出去執破爛嘅時候咧，屋企人就發覺點解佢咁夜都唔翻屋企咧？咁就開始就報警。然之後咧，周圍揾人發散人去揾嘅，咁揾晒地方咧都揾唔到，係揾剩一間鬼屋。做乜你靜晒嘅？即係喺嗰個村落嗰度嘅，驚喎，但係個鬼屋揾剩一間鬼屋，嗰間鬼屋咧係冇人住嘅。咁入邊係污糟邋遢，好臭嘅。咁但係連警察都唔敢入去，因為警察都有少少 hesitate。因為你冇話菲律賓人都多都信呢啲靈異嘢㗎。咁佢哋話嗰間鬼屋，即係好多傳聞㗎啦，話嗰間鬼屋係好猛鬼又殘舊嘅，冇理由嗰兩個細路仔會走入去㗎。入邊佢咪玩佢執嘢去賣，但係嗰度都冇乜嘢值得俾你值錢攞去買啊。咁卒之咧搞咗好耐咧，算啦，成棚人一齊入去啦，同埋咧嗰兩個細路仔嘅父母咧都好緊張，佢話：哎呀鬼啊鬼啦！而家我兩個細路緊要啊，因為揾晒所有地方都冇，係揾剩嗰度啫。周圍揾，逐層行，行到去地牢嗰度咧，就見到有啲血跡。咁啊，跟住就執到，就見到其中一個細路仔9歲個細路仔，其中一隻拖鞋。好啦，佢阿媽就肯定個仔一定係喺呢度噶啦，遇害。咁啊，繼續落去 basement 嗰度揾咯，就揾到佢2條屍體，一個9歲，一個11歲。好啦，喺個屍體嘅隔離咧，就坐咗一個42歲嘅男人，佢係有 Down syndrome 嘅，即係抑鬱症嗰啲，唔係智障 Down syndrome 係智障，即係呆痴痴嗰啲咁樣嘅。問佢又唔識答。但係佢成身係濕晒嘅，但係冇講話佢有血跡之類嗰啲嘢喎。即係濕晒係嗰啲汗水濕嚟嘅。水濕。問佢你點解成身濕晒？咁因為佢有 Down syndrome噶嘛，咁佢得嗰幾句説話，落雨整濕。咁即係佢話佢落雨嗰陣時自己整濕嘅。咁問呢個細路仔點死㗎？佢咩都唔識答。咁而家冇辦法㗎啦。而家警方就唯有證據就係話睇到而家最表面嘅證供就係呢個 Down syndrome 嘅人殺死呢兩個細路。咁但係 for no reason， 但係有冇兇器？佢哋揾到一個有血跡嘅一條嗰啲叫咩啊？水喉通，咁就懷疑係呢一個有 Down syndrome 嘅牛嘅42歲嘅叔叔攞水喉通打死兩個細路。OK，但係點解會喺呢一個地方，同埋點解會呢個42歲嘅老翁咧？點解會喺嗰間？42歲嘅老翁，唔好意思啊，即係相比於9歲到17歲嗰個，係呢個最靈異嘅嘢，點解變為老？嗱，據講咧，呢間係鬼屋，就唔 suppose 有人喺度住嘅。究竟呢個42歲呢個人咧，佢係咪究竟喺呢間鬼屋度住啊？定係俾人痴痴呆呆帶咗入去啊？定係佢迷迷糊糊入咗去？基本上而家係好多傳聞嘅，有人話根本就全部人俾鬼迷，因為你 Down syndrome 噶嘛，咁即係個腦係有智障，鬼要控制一個有智障人，可能係好容易噶，好多傳聞噶。有人話如果嗰條水喉通係兇器，係致命嘅兇器，係咪呢個男仔呢個42歲嘅男人俾鬼迷打死兩個細路咧？因為佢係 no reason， 佢根本完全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嘅。定係呢兩個細路點解會去咗一間鬼屋咧？好多疑團圍繞呢個鬼屋，一個智障嘅人同2條屍，你哋大家諗下嗰個關係同埋嗰個畫面係可以好大想像空間嘅。拍電影都得㗎咯喎。係啊，真嘅，一個智障嘅係完全唔知道自己做咩嘅，佢講都唔到俾你聽，佢究竟做緊啲咩？佢都分析唔到成件事嘅經過。所以我問你，你覺唔覺得？嗱，如果我覺得嚇嗰2個小朋友咧，因為我相信，如果係嗰間鬼屋喺當地係咁猛嘅話咧，嗰個細路都唔會去啦。係，即係佢哋啲大人一路叫佢千祈唔好去，但係要留意一點就係佢哋屋企好窮，佢哋都想去睇下到底當地點解咁多人唔去，想睇下當地到底仲有啲乜嘢係有啲值錢嘅嘢。潛去咗唔會去，唔係第一日，佢唔係第一日屋企家貧噶咯，家貧咗好耐噶咯喎。好簡單，即係如果佢去執嘢嘅時候，周邊有個人同我講話俾佢，喂，你入去呢間屋啊，呢間屋咧鬼屋嚟嘅，不過咧，但係入邊好多嘢嘅喎。係啦，好多值錢嘅喎。但係你點知道唔係嗰條水喉通唔係嗰2個小朋友帶入去嘅咧？
哦，咁啊唔未必放下身咁樣樣，因為佢哋要壯膽噶嘛。9歲同11歲都好理智㗎啦，都可以識好多嘢㗎。所以嗱，呢個係一單新聞，就喺靈異網站度攞出嚟俾大家睇嘅，即係佢哋都會覺得可能背後有啲嘢嘅，但係而家未有任何其他嘅情況。咁你覺得同靈異有幾個 percent？我直覺上硬係覺得唔係咁簡單。80% 以上同靈異有關。總之我覺得唔係咁簡單啦。但係我直覺上覺得嗰個 Down syndrome 嗰人係無辜，我直覺啫。但係會唔會佢真係兇手？我唔知啊。有冇佢指模又冇講，而係佢痴痴呆呆迷迷糊糊咁成身執晒咁啊點咧？坐喺兩條屍隔離，佢又唔走喎。但兩個小朋友有冇濕身啊？呢啲唔知，淨係知佢話死咗啫，好特別啊！呢單新聞。我相信會即係有繼續嘅跟進嘅。如果有就，如果你各位聽眾揾到更多資料嘅話，post 上去俾我哋睇下有更多消息，因為我哋喺一啲英文嘅靈異網站嗰度睇到。地點發生喺邊度？新加坡啊，唔係 sorry， 係菲律賓一個地方咧叫 Zamboanga。Zamboanga Zamboanga City。咁啊，希望即係網民嘅力量可以幫我哋揾到最終嘅答案，究竟究竟發生咩事啦，好唔好？好啊，我哋不如休息一陣間，好唔好啊？講完一單新聞，拉咪控制。我休息一陣間，應該我哋翻嚟咧，我想同大家講一個咧。其實我係上個星期本嚟打算講嘅，但係我冇時間。但我講咗少少俾其中我一個朋友聽，佢話唔得，你一定要講。佢話佢好想知道人嘅反應會係點。你相唔相信有咒語呢一樣嘢啊？嗱，我唔係講降頭啊，因為我哋同嗰個朋友講嗰時，佢第一件事，你講中國人所講嘅降頭，我唔係講呢樣嘢，我係講 straightly 係非洲、北美洲或者你可以係墨西哥、南美洲嗰邊叫詛咒嘅咒語，你會覺得呢啲咒語有幾靈呢？我一陣間翻嚟同大家講，睇下有幾多時間同大家講叫做咒語嘅故仔。你係諗唔到點解會靈得咁緊要？星空奇談。冇時間啦，11:49啦。有時間，我講快啲啦。嗱，我講得係最不可思議嘅。嗱，呢個發生喺美國幾年前嘅事嚟嘅啫。咁咧就係講有吉卜賽人，大家知 Gypsy 係咩人啦？咁嗰啲係一啲遊牧嘅民族嚟嘅。咁就喺歐洲，佢哋就好中意去黑錢嘅。咁啊嗱，亦都咧講緊喺美國咧有一啲 Gypsy 咧係專做 door to door sales 嘅，即係嗰啲賣嘢啲上門推銷。好啦，就講咧。故事嗰個講翻出嚟嗰個人咧，佢就同佢阿嫲一齊住嘅。佢係幾年前，佢同佢阿嫲咧一齊喺屋企。咁有一日咧，就有一個吉卜賽嘅女人咧，就敲門就嚟賣嘢。佢賣好多嘢嘅喎。阿嫲咧初初都好有心機，諗住幫下佢，同佢買啲嘢嘅。但係佢呢個吉卜賽女人樣 carry 賣俾佢，阿嫲都唔啱用。咁阿嫲就話：哎呀，呢唔啱用啊，你走啦，我下次再由你先幫襯。但係嗰個女人咧唔肯走，個吉卜賽人。嗱，吉卜賽人係一種好神秘嘅民族嚟嘅，即係可能識好多嘢嘅佢哋。咁呢個女人咧係咁同阿嫲喺度鬧交喎，掙扎。我唔得，你一定要望我買啲嘢嘅，如果唔係咧，我唔走。咁阿嫲咧就喺門口同佢開始就鬧交，鬧到好大聲喎。跟住呢個吉卜賽嘅女人咧，呢個吉卜賽 sales 咧，突然間講咗句説話出嚟：咩冇錢啊？你啊，樓上睡房啊，有個罌嘅，嗰度咪擺滿晒錢咯，攞嗰啲錢落嚟同我買咪得咯。點解佢會知啊？點解會知？係啦，阿嫲嗰陣時就講好奇怪，話點解你會知嘅？你即係總之，我唔知阿嫲嗰陣時又好驚，所以就急忙就想直情擁佢出去就閂門就算，因為驚嚇之下。咁臨走呢個女人咧就好驚，我咪寫低咗佢 exactly 講乜嘢。佢話：你啊，好快就死噶啦，仲會係俾自己條脷啃死嘅。跟住就走咗去咯。好啦。跟住阿嫲當其時同埋呢個佢個孫兩個都聽到呢個咧，哇！乜你咁毒㗎？咁樣咒人嚟㗎？好啦，阿嫲咧據講係乜事都冇，係健健康康。好嘅，過咗大約唔夠1年，幾個月之後，阿嫲咪有一日無端端喺屋企真係心臟病發喎。而且咧，佢的確係俾自己條脷啃死嘅。咁我查過咧，點樣為之叫做咧？Choking on your tongue 咧，原來根據啲醫生講咧，
如果你一個人咧係心臟病發或者突然之間 unconscious 咗，你係打平個身咧。嗱，醫學人你話我聽啊，嗱啲醫學界係咁講，條脷因為軟噶嘛，有機會係啦，條脷會 flip 咗向後，就塞住咗你嘅氣門，你就會唞唔到氣，你就會猝死。阿嫲就係咁樣死，所以佢哋話急救嚟講，啲人一話 unconscious 會打側嗰個人嘅身，等佢條脷唔會自己塞住咗個氣口。阿嫲就係嗰日中咗呢一個吉卜賽人嘅詛咒死咗。咁靚。其實仲有係佢冇講過。但係我覺得又似嗰啲無心嗰啲咧，因為可能哇冇咁準啊！應該話即係我哋有時啲廣東人或者香港人都有啲好毒嘅詛咒噶嘛，係咪先？即係揾啲嘢去頂撞下某個人但係有冇咁準先？之後有啲人話死咗之後，嗰個器官啊真係爛晒㗎喎。有呢啲咁嘅嘢嘅喎，有都咁講過嘅喎。我以前上網睇過啊，我睇到驚㗎。你搞笑啊就嘛？係真㗎，佢係咁講嘅。唔係啊嘛？係啊。我就覺得冇可能係咁好似呢一個咁準。即係唔好咁笑啊！唔好真係有類似啲咁嘢㗎嘛。但係會唔會真係呢啲詛咒啊？我唔清楚啊。但係佢呢啲詛咒會唔會係同個人都咁講先？唔係，即係你同人嗌交點會咁樣同人講嘅？只多係話，只多嗱毒啲嘅，只多毒啲嘅就係嗰4個字，你不得好死啊！只多都係咁嘅啫，係咪咁啊？我唔係指住你，我指住邊個都好啦。即係我。但係唔會咁 precise 噶嘛，係啦，唔會形容得咁準嘅，係啊，唔會形容咁，所以嗰個人咧，佢個孫咧後來 post 翻出嚟嗰陣時就係話啦，究竟呢個吉卜賽人係咪喺我阿嫲身上落咗詛咒咧？咒佢咧，佢哋叫 cursing 啊，呢種 curse。即係如果淨係用把口可以做得到嘅，咁好犀利。我屋企有本 spell book 㗎，我知 book of spell 你知啦，我睇過晒佢入邊，佢哋有講咧4大。咩非洲同南美洲有 shaman 有 voodoo， 仲有2種㗎，我唔記得咗係乜嘢，都話佢哋係需要，如果真係要落咒咧，係需要做少少，即係有啲藥引類似咁嘅，即係有少少嘢去帶到呢一個嘅呢一個即係個事件嘅發生㗎嘛。但係佢冇㗎喎，唔會係無端端喺個門口度指住你咁就算嘅。我諗過會唔會嗰個 Gypsy Girl 嗰個人？其實根本上佢睇得到將來發生咩事。哦，咁就即係話，因為佢之前可以睇到，係佢點樣可以睇到樓上有個燈咯？咁即係話佢可能有呢個能力，佢只不過就係佢憤怒，即係話其實你唔俾我，你第日會咁樣發生㗎啦。我有話俾你聽咁解嘅。我諗落咧，會唔會啲即係可能係一個普通點樣講靠估嘅啫？因為通常啲阿婆咧就好興將啲我話你有個罐，梗係裝埋有個餅罐，裝埋啲碎銀，或者可以咁樣估嘅啫。呢個可能咁啱俾佢撞中。但係呢個係其中一個，仲有2個係好特別嘅。我或者下個禮拜同大家講。係，因為呢個禮拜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個上個星期我哋講完關於叫咩嗰個問題好特別㗎。我哋上個星期咪提過有一個做人體冷凍，嗰個人咪提出嗰個問題，究竟人係冇靈魂嘅咧？如果係嘅，你點知道翻嚟再揸翻嗰部車嘅係同一個司機？嗱，有聽眾喺 Facebook 都有咁樣 bring up 過呢個問題㗎。即係話其實個身體就係架車，個靈魂就係個人揸嗰架車。咁可能就係話個身體或者架車仲存在，但係只不過第二啲人上咗。係啦，你死咗之後個司機走㗎啦嘛。一係就除非個司機同埋架車一齊冷凍嘅啫。係。咁但係如果個靈魂係離開咗嘅，你淨係冷凍咗個身體，咁你點知道解咗凍之後翻嚟嘅係同一個司機咧？係咪好個問題咧？即係呢個問題衍生到今個禮拜有一段嘅新聞可以同大家分享啊！咁有個6歲嘅即係少女孩啦，咁佢就喺加州嘅時候同佢爸爸喺架車度就發生咗交通意外，之後個女仔就昏迷咗，咁啊昏迷咗大概1個月，咁啊醒翻之後咧，好多嘢咧佢都要重新再學過，咁例如點樣去食嘢啦，點樣去廁所啦，點樣去刷牙啦，點樣去着鞋啦，所有嘅嘢都要全部做過。但係咧，你覺得做完晒呢啲嘢，個女仔冇事？但係佢嘅性格上邊咧，完全變咗2個人。佢之前咧冇一啲咩嘅注意力啊，嗰啲障礙，佢全部都有晒。跟住咧，仲會個情緒啊，或者所有嘅嘢咧，同之前咧好唔同。咁佢哋解釋唔到，究竟係因為佢撞咗車昏迷咗之後，令到佢個腦創傷咗，所以令到佢嘅性格或者佢嗰個本身佢自己想做嘅嘢，全部調轉晒啊？定係佢有第2個人上咗佢身？
因為佢由佢昏迷咗之後醒翻，6歲嘅小朋友，佢要重新再學過晒佢所有嘅嘢，即係好似一個 BB 仔，一個好 clean 嘅一個靈魂上咗去佢嘅身，跟住重新再學過晒所有嘢。但係每一個靈魂都有佢自己嘅特性，即係佢自己嘅性格出嚟。佢嘅性格就已經變咗，就話佢注意力失控嘅，佢唔會注意唔到，即係佢唔可以集中注意力。佢有冇講話佢唔知道自己叫咩名？可能真係佢連最基識唔識食嘢啊？唔識咯，唔識啊！即係佢話由佢刷牙，由佢點樣去食嘢、去廁所，所有都要做過。咁啊，即係除咗呢個例子之外，其實有一個13歲嘅克羅地亞女仔，經過一啲嘅創傷之後咧，佢都係咁嘅喎。即係明明咧，佢係唔識德文嘅。但係點不知咧？呢一件事發生咗之後咧，佢可以講得好流利嘅德文。你呢個就難解釋啲啦。呢個就難解釋啦。亦都咧有一個咧，即係26歲嘅一個英國人咧，佢即係昏迷咗之後，佢醒翻，突然間發覺自己覺得佢中意同性嘅。呢個亦都可以係同腦有啲關係嘅。即係我唔即係好難解釋就係究竟個腦邊一 part 去控制呢啲嘢咧，定係佢創傷咗嘅時候有第二個靈魂揸住佢架車？但我覺得學德文即係講得流利。係啦，語言呢個係冇可能突然之間出現嘅，呢樣嘢因為係要長時期學噶嘛。所以咧，其餘嗰兩個都可以有得解釋。其實語言咧，我哋腦入邊已經本身已經有個語言嘅字典，只不過你 click 中咗邊一種語言開出嚟嘅啫喎。如果唔係點解你可以學唔同嘅語言都仲可以 keep 得住，即係可以講英文，可以講廣東話、講國語，都仲可以流利咧？只不過就係你由細個嘅時候，你開啟到佢嗰本字典。但係你都要學噶嘛。咁但係其實所有嘢都喺個腦入邊已經 build in 咗，只不過我哋要開唔開到嗰個 password， 開咗嗰個 language，即係就可以咁講。但我覺得係應該需要長時間嘅去鍛鍊先至可以做到。如果我以嗰個櫃桶嘅 theory 就係你每學一種語言，你學咗之後你擺喺個櫃桶度，你就一擺咗落去就會喺度。但我冇可能話天生個櫃桶已經有嗰個成套法。有啲人真係咁覺得，即係天生有套啲嘢已經擺咗個腦入邊，只不過我哋唔識點樣開。咁就要靠你同我揾個腦科醫生翻嚟傾傾啦。又要講呢個問題。今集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即係如果大家想討論任何我哋就今日節目入邊講嘅嘢咧，可以上我哋個 Facebook 啦。咁我已經整咗個最簡單噶啦，就可以去 ghost889.com/Facebook 咧，就會揾到我哋呢個 Facebook group 噶啦。我要腦科醫生。我哋有冇聽眾係腦科醫生發表下呢樣意見先？研究下咯。好啊。咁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再見啦，好冇？ OK，拜拜。